2026年世界盃特輯。今日我請嚟嘅嘉賓係阿 William Yan。阿 Will 你好。大家好。今日呢有場波要講，呢場波已經係講到周圍都講到天翻地覆噶啦，有講好嘅，有講差嘅，有讚亦都有彈，不過彈啊多過讚啊。呢場波就係韓國1-0，即係南韓1-0輸咗俾南非，一隊唔係算係最強嘅隊，但係都係一隊比較屬於偏強嘅亞洲隊，居然輸俾南非一隊弱隊，仲要輸1-0。呢場波好多嗰啲抱怨嘅人喺個網上面度鬧到飛起嘅，咁我想聽下你嘅意見，你點睇呢場波？呢場波咧，應該就係炒個教練魷魚噶啦。點解我咁講咧？輸波完全即係我從我角度睇啊，韓國輸波係排陣方面出咗個好嚴重嘅錯誤。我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佢開波嘅時候咧，佢係擺咗5個後衛，3個中堅嘅，3個中堅，而且2個即係有5個後防，另外3個中場，2個前邊。但係佢一開波嘅時候咧，佢係打呢個前場緊逼。咩叫前場緊逼咧？即係話喺對方後防嘅時候咧，已經開始俾壓力對方啦。但係你因為人手唔夠嘅時候，你冇可能俾到壓力對方啊嘛，變咗對方嘅後防好輕鬆咁傳個波出嚟，中場亦都唔夠人去防守去搶波，變咗南非好輕鬆咁製造機會，滲透咁入去韓國嘅心臟地帶。呢個第一個錯誤。係。第二個錯誤就係你顧防守嘅時候唔需要進攻嘅咩？變咗你中場冇人，組織唔到有效嘅滲透入去南非嘅心臟地帶，變咗啲波全部向左邊右邊嘅翼去，左右翼落嘅時候咧，去到底線個波又交唔出嚟中間喎，變咗一交落底線球門球，全部嘅進攻係廢嘅。變咗打咩啫？根本喺咁多場韓國表演嘅世界盃賽，呢一場係最差嘅。但係個球場既然球員發揮唔到，教練係咪要馬上作出呢個判斷先？調整啊嘛！你唔得嘅球員馬上要調出嚟啊嘛，再調啲新血入去啊嘛。嗱，今日同埋呢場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教練咧，佢叫做洪明甫啊，洪教練就出錯啦。咁啊，你估呢個洪教練翻到去佢嘅南韓嘅國內，會受到啲乜嘢嘅批評啊之類嗰啲嘢咧？你唔使講啦，永不錄用。好，OK，嗱，咁我哋又講下唔係叫洪明甫，叫離晒譜。離晒譜。好，嗱，有一球波就係個龍門甩手嘅，就俾墨西哥執雞入咗嗰球嘅，又係輸1-0嘅。呢球波你有咩睇法？呢球波咧，好明顯就係後防出錯，同埋個龍門係後防。點解咧？呢球波第一，龍門可以唔出嚟接嘅，就算龍門出嚟嗰陣時可以打收，隨將波打開，亦都唔會輸嘅。同埋第二，龍門一出嚟嘅時候一嗌，做後防嗰個應該馬上讓路，同埋將自己嗰個身做一埲牆，頂住墨西哥個後防，讓條路俾個龍門出嚟接個波啊嘛。點可能個龍門接到個波仲啷一啷個龍門，等個龍門甩手俾墨西哥射嘅啫？天方夜譚，職業球員嚟噶嘛？最簡單嘅職業操守都冇。喂，點踢世界盃啊？你嗰班咩後衛啊？值咩錢啊？炒魷魚啦！OK，嗱，等我講講啦。嗰個守門員咧就係金成貴，而晾一晾個龍門嗰個後衛咧叫李記赫。咁李記赫
佢係唔係喺南韓度揾食嘅呢個後衞？唔理佢邊度揾食啊，但係問題就係佢嗰個反應咧，誒、即係完全唔合格。嗯因為龍門一嗯出嗰陣時候，你唔可能企喺度好傻佬咁噶嘛，嗯，馬上將個身讓開條路俾個龍門出嚟，仲要將個身頂住墨西哥嗰個前鋒啊嘛，係保護嗰個龍門噶嘛，正確嘅做咁法係簡單，咁樣。係係最基本最簡單嘅意識都冇，傻佬嗯咁企喺度，嗯，仲踎低做咩啊？就俾個龍門跌落嚟，晾一晾佢，甩仲咗手。攞個龍門，就甩咗手，個球波呢個手就俾墨西哥後衞執雞，咁就1-0啦。如果萬一呢場波唔係俾個墨西哥後衞執雞0-0嘅話，完全就改變晒成個賽呢個布陣啦，完全就唔同。唔係冇錯冇錯冇錯，係啦，咁韓國就應該南韓隊應該今次出線嘅機會都係有啲濛水啦。應該咁講，暗溝翻船，咁溝翻船。係啊，韓國隊唔淨止出邊嗰11個球員噶嘛，另外後防都可以，即係後備嗰啲都仲有實力去踢噶嘛。就算嗯你唔俾孫興文去踢，冇問題，佢狀態唔好，其他都有啲好啲噶嘛。，OK，同埋你又講落後一翻到孫興文啦。孫興文咧就係對南非嗰場波，佢被選做後備嘅，所以嗰場波上係半場咧，佢係後備球員嚟嘅，佢個名單係後備。到下半場啊，個教練見到唔對路啦，先至擺阿孫興文出去踢嘅。但係你都為時已晚啦，個賽果都仲係輸咗俾南非。好嗱，今日我哋時間就夠啦，超晒時啦。今日啊，阿 Will 講到好激動啊，我哋希望下次講一場開心啲嘅波啦吓。OK，各位聽眾，咁啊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拜拜。